首先係用咗嗰啲膠嗰個係水中嘅，咁但係咧我就將個蓋打開咗，咁我就將個Mahili 咧就擺上面咧，咁就諗住透過佢咧就可以打多啲即係個能量落去啦。咁但係我發覺原來得膠咧都係可能有少少阻隔嘅。咁後尾我又自己試下再買個玻璃嘅，咁就明顯都見到佢倒出嚟都係多啲泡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同埋因為我自己有用音叉啦，咁我又試過咧用音叉擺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嗰個 Mahili 嗰個即係跳得比較快，即係可能好快到達嗰個幾多 percent 咁就更加之有個能量去高咗咯。Louisa， 咁我再開機咧，係想訪問下你。原來你買埋 Mahili 啦，都有試過打水飲嘅時候多咗好多水泡喎。係啊，咁我之前咧係用膠樽嘅，因為我膠樽發覺咧係好似一啲泡一啲變化都好似冇。咁但係口感係滑啲嘅，但係我係覺得嗰個冇實質，即係有啲變化咁樣啦。咁我後尾咧就睇到 Nicky 有講話用玻璃嗰個水分子咧就會有多啲泡嘅，咁我就試下用我初頭冇，我直頭係未買玻璃先啦。我首先係用咗嗰啲膠嗰個係水中嘅，咁但係咧我就將個蓋打開咗，咁我就將個Mahili 咧就擺上面咧，咁就諗住透過佢咧就可以打多啲即係個能量落去啦。咁但係我發覺原來得膠咧都係可能有少少阻隔嘅。咁後尾我又自己試下再買個玻璃嘅，咁即係明顯都見到佢倒出嚟都係多啲泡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同埋因為我自己有用音叉啦，咁我又試過咧用音叉擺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嗰個 Mahili 嗰個即係跳得比較快，即係可能好快到達嗰個幾多 percent 咁就更加知道個能量會高咗咯。因為我自己咧喺個群組度分享過幾次啦，因為我自己就係、即係發覺到如果用玻璃嘅話咧，我啲氣泡咧係會多少少喎，係因為打完頻率就即時已經見到㗎咯喎，而唔係即係唔係話有啲咩其他嘅外力啊去影響佢喎，所以其實 Mahili 用嘅時候咧，的確係會令到我哋水質嘅變化，而有啲變化咧就可以觀察得到添咁樣咯。好多謝你分享。唔該晒。